首先我好開心啦，即係認識到初心老師啦。因為其實我一路以嚟都覺得我自己好了解我自己嘅，我以為直至到我真係認識咗初心老師，然之後做咗我第一次嘅指紋分析之後，我發現原來唔係咯，原來我嘅內在嘅內心世界我自己都唔知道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好神奇，因為其實每個人對自己嘅了解咧，好多係誤解嚟嘅。咁就係所以其實如果你唔去真正去 check 你個指紋，知道你嘅性格、你嘅內心世界、你嘅訴求，咁你其實都好難話俾其他人知，好難同其他人溝通，甚至同自己溝通。咁我自己本身一路都有情緒嘅問題啦，亦都試過抑鬱症啦。咁我發現其實有時自己都唔知道自己點樣去幫自己。咁我點樣去話俾人知點樣去幫我呢？咁所以我了解咗我自己真正需要咧，有好多時我而家知道咗我性格咧，原來我係好多花嘅 ，OK， 我好多花，我真係完美主義者，我唔係浪得虛名嘅處女座 ，OK， 我比處女座更處女，即係好多花，我好需要儀式感。咁但係咧，同時間原來我係有好多，我有雷嘅 ，OK， 咁我又係一個好快節奏好快話做就要即刻做嘅人，所以其實我係內心咁矛盾咧，係有原因嘅。咁所以咧。認識我嘅朋友咧，請你哋包容我呢個咁奇怪嘅指紋性格，咁所以其實都好好等我了解我自己。咁另一方面就係我個兩個女啦，咁我其實都好想了解佢哋多啲，咁幫助佢哋嘅成長嘅路點樣去行好啲。咁好似譬如話我家姐，即係家姐啦，即係我大女啦，原來佢係運動型嚟㗎，即係個運動家咁樣樣，因為佢所有球類嘅都精於唯獨是就唔精於課本 OK， 咁而家我知道咗啦，咁我就唔強求啦，你繼續去打波啦咁樣樣就 OK 啦，媽媽開心嘅都 OK。咁啊細女咧完全唔做活運動嘅，咁一路好想捧佢做活運動，但係原來佢唔㗎真係，咁佢就中意係有儀式感咁去溫習，咁 OK 嘅，佢而家佢都晚晚都挑燈夜讀㗎嚇，所以佢英文同數學都係全級第一名嘅，係啦。但係呢啲原來係即係咁啱睇咗指紋先知道，咁我就 OK 啦，咁我就唔強求。咁另外就係我嘅另一半啦，我覺得好感恩就係話，即係 Angel 話俾我知，原來我老公咁樣，因為我完全睇表面嘅我老公，甚至乎可能我老公自己佢都唔知道，原來佢咁需要被關心同埋被稱讚嘅 OK， 係啦。咁啊，原來佢係勁多水電嘅 OK， 水滴9粒水，咁所以咧我就話，咦，原來咁樣之後咧，我就成日讚佢咧，跟住佢以前咧就成日都覺得佢好平，佢都覺得我冇高低起伏嘅。但我發現我而家稱讚咗佢之後咧，我老公成日都好開心，成日都好開心。跟住咧就我哋個感情都好咗，因為有時見到佢需要獨處嘅時候咧，我就冇再去煩佢，因為我好需要有人幫我處理嘅時候咧，我唔會揾佢啦而家。係啦，因為佢而家佢仲喺度一碌木緊嘅時候喺度睇緊書，我就唔再煩佢。咁所以其實了解屋企人嘅各種唔同嘅性格咧，對我哋嘅家庭和諧係絕對有幫助。所以我 highly recommend 你哋，如果即係你係好想你嘅家庭同埋你嘅另一半都和諧，甚至乎你希望你自己更加了解你嘅小朋友嘅話咧，我覺得你都真係一定要揾下初心老師咯。多謝。